各位好啊，歡迎大家嚟到李隆基啊，怨婦式追擊歐錦棠，不滿被消費啊，博流量，反擊咧見錢開眼推劇嘅指控，冇合約啊，驚俾人呃先至唔合作，但係又好似係大話嚟噶噃，基伯。仲有啊，基伯報警嘅大龍鳳啊！依家最新啊，就聲稱咧，電信公司已經主動聯絡阿基伯，退翻13,000蚊電話費俾佢啦。佢就話要息事寧人，關注組，我係 Water， 啱聽啱睇嘅朋友，記得幫手訂閱 share， 仲有建設性留言，同埋加入會員，等我呢個 channel 可以做得更加好。咁跟住咧，我哋又跟進一下基伯咧嘅報警事件啊，歐錦棠嗰度我哋講完啦，頭先我哋唔再重複啦嚇，咁佢又話依期我李隆基嘅名咧多人關注，所以歐先生先加入漩渦，爭取一啲嘅流量。係啊，你真係當你自己係流量密碼咩啊，基伯？咁除此之外啦，基伯咧喺上個禮拜啦就話聲稱自己誤墮咗電信騙局，收到咧收數公司嘅追討款項，跟住咧就向呢個元朗警署報案。咁但係啦，當時咧就淨係得一張嘅籌呀出現咗。咁正常有報案，不論受唔受理都好啦，應該就會有張卡仔啦，證明你就係報咗案落咗口供嘅。呢張就只不過就係喺差館嗰度撳嗰啲機咧攞嘅籌出嚟嘅啫。阿基伯你就要搞清楚啦。咁啊基伯咧又係啊。整咗一場大龍鳳啦，俾外界質疑之後咧，咁啊基伯啊喺琴晚啊嘅星島呢個報道就話咧，電信公司咧知道消息之後啦，已經主動聯絡咗阿基伯，同意咧取消合約，並且啊退還翻咧已交嘅13,000蚊電話費。基伯就話啦，事件已經解決咗。為免麻煩咧，就唔再追究。你唔係喎，不嬲樣樣嘢都係怨婦嚟噶嘛，唔好俾其他嗰啲嘅電信商用，即係嗰啲嘅顧客啦，就去受害喎，基伯係咪先？同埋你個13,000蚊係點樣得翻嚟噶？你話之前就係21,500蚊噶嘛，睇嗰啲報道，你嗰個電話嗰個機價就接近12,000蚊啦。點樣計都計唔到13,000蚊呢個數喎。基伯其實點解唔詳細去講下咧？佢次次咧就係雷聲大雨點小，係嘛？我俾呢個電信公司詐騙啊！依家懷疑佢，仲有收數公司嚟收我數，同埋咁佢每個月都會寄單俾你嘅啫。點解你有咩必要就要冧到張單2萬幾蚊，你之後先至走去報警，或者先至走去電信公司嗰度就想知道究竟就發生啲咩事咧？我想請問一下，同埋呢個13,000蚊，請問又係點樣得翻嚟嘅咧？你當時就係話21,500蚊啊嘛，呢個仲要話呢個 A 公司又 B 公司，你搜都冇搜過 B 公司嗰啲嘅文件出嚟，或者呢個追數公司啊寄嚟嗰啲追債信，你全部都冇搜過出嚟。咁我就唔明白啦。咁你就話因為免費有送咗一部 iPhone 16俾你啊嘛。咁但係唔係完全免費噶嘛，你都要簽約係嘛？用佢可能2年3年咁樣，人哋先送部 iPhone 俾你嘅啫。唔係話你係30年嘅長期客戶就會免費送俾你噶嘛。咁間電信公司就蝕咗本噶咯。唔明白。咁即係 A 公司退翻錢俾你，定係 B 公司退翻錢俾你咧？嗱，咁佢最新嘅呢個回應，佢冇講清楚係咩 A 公司 B 公司啊，淨係話電信公司係啊主動聯絡你啊，基伯啊，即係睇到啲娛樂新聞，咦喂，基伯走咗去報警喎，搞到咁大件事，即使係淨係攞住一張呢個差館嘅籌都好啦，我真係信啊基伯報咗警啊，我哋就息事寧人啦。退翻13,000蚊電話費俾阿基伯咁話，呢啲完全就係羅生門嚟嘅。基伯永遠佢指責嗰啲人咧，都係唔可以回應到嘅，因為佢又冇指名道姓話邊間嘅電信公司啦。第一，第二就係你有冇啲咩實際嘅證明，人哋還咗13,000，即係退翻13,000蚊俾你啊？我想請問一下，完全係理解唔到啊，基伯。
嗱，呢度當時你早幾日啦嚇，上個禮拜你先話21,500蚊，咁還咗萬，即係退翻13,000蚊俾你，咁剩翻嗰8,500蚊又去咗邊度咧？我想請教一下，因為你睇翻呢啲嘅文件啦，啊基八即係唯一寥寥可數提交出嚟嘅文件，咁部電話係11,899蚊啊嘛。咁如果21,500蚊減呢個數，又唔係你講嗰個數嚟嘅喎。咁呢13,000蚊又係點樣得翻嚟嘅咧？你明明叫計數機噶嘛，你都計翻好啲數口先啦，基伯。點解咁唔小心啊？即係點啊？有幾個月我就用咗嗰啲電話費。你話明明 B 公司嘅電話費你係完全冇用，咁要退嘅話，一係就退晒21,500蚊俾你嘅啫，點解又會零零舍舍扣咗你8,500蚊嘅咧？冇可能嘅喎，阿基哥，你教下我啊，不如我真係好想知道，一係就賠晒俾你，一係就一毫子都唔賠俾你嘅啫，點解就會可以咁樣噶？基哥咧，唔好咁樣啦，老下話成咁樣你就唔好日日咁樣衝出嚟啦，好唔好啊？唔該你啦，係嘛？你之前又講到 A 公司 B 公司噶嘛，咁點解之後個金額又唔啱？係啊，報警又應該又好大機會就冇報，淨係攞咗個籌，同埋你就算你行咗去 counter 嗰度啊，即係攞咗張籌之後，即係個警員都會收咗你嗰個籌佢噶嘛，邊度可以俾你攞到出去警署嗰度咧？冇可能噶，基伯係啊，你講嘅樣樣嘢都係唔合情合理，同埋你點解即係為收順啲啦吓？啊，原本我就係收多咗你呢個21,500蚊嘅費用，咁嗱，我哋依家幾多折啊？6折左右啦吓，6折回翻俾你，或者7折回翻俾你，回翻14,000蚊，咪13,000蚊俾你啦，咁啊，係嘛？你就算你話扣咗個電話，應該就還翻8,000幾蚊俾你啊？點講都係講唔通啊！基伯，我想請教一下啊，點解即係冇可能啊？啊，阿湯都覺得啊，電信公司咧點會無啦啦俾翻萬三蚊大話機？又咁佢收唔到科啊嘛？咁同埋外界質疑佢根本就係冇報到警啊嘛？同埋佢會唔會就係攞咗人哋部電話之後 cut 咗嗰個服務，栽翻另外一間公司，可能又貪多人哋一部嘅電話，咁之後佢見到收唔到科咯，係咪先？外界咁多質疑啦，咁佢咪話我報咗警之後啊，電信商嗰邊咧就知道啦，主動聯絡咗個基哥我，咁就取消咗合約，同埋退翻錢俾佢。咁啊，基哥咧就話解決咗件事啦。基伯咧唔想有麻煩，咁就唔再追究。咁佢咪又炒咗一波流量咯？淨係依單咩電話嘅公司係咪啊？懷疑嘅騙局，咁佢都見報見咗幾日啊？係嘛？咁佢如果佢再講落去，喂基哥，你嗰個電信商嘅騙局點樣收科啊？佢有冇賠錢俾你啊？咁佢唔可以話堅持，我繼續堅持要報警啊！等警方點樣去查啊？咁佢冇得咁樣吹嘅啫，啱唔啱啊？佢會爆煲噶嘛？即係好似嗰啲黃青霞啊，佢自己嗰啲嘢啊，佢繼續吹落去會爆煲噶。佢話因為呢單嘢，我見報見咗幾日啦，彩又攞晒啦。咁依家就要埋尾噶啦嘛，基伯係好識諗清諗楚計過晒數嘅，呢啲全部都佢咁樣佢咪啲記者咪唔會再問佢咯，即係下次見到阿基伯，佢咪又講過另外一樣嘢咯，咪繼續見報咯，係啊，佢係十分之厲害嘅基伯。咁樣呢啲數都識得計埋，邊度夠你嚟？邊度夠你玩啫？咁樣，總之佢自從講咗話要勁過阿特朗普之後啦，嗰啲見報率，咁之後佢就係不停咁樣日日都見到佢咯。同埋阿基伯，你之前真係明明就係話咩？你明明就係話咩噶嘛？話同個 TVB 咩呢個賓主關係嘅時候。你依家你又係講埋啲嘢又唔同咗喎？點解可以咁噶？李隆基先生唔係電信商賠錢俾佢，係基伯賠翻13,000蚊機價先至啱數。咁但係佢嘅講法唔係啊嘛？既然人哋賠咗錢俾我，咁我就算數啦吓。但係你明明呢個
你一係就賠晒俾你嘅啫。你話你收多咗，你追數公司嚟收你21,500蚊啊嘛。咁點解何來就會變咗做13,000嘅咧？佢話賠翻13,000，即係講價。講討價還價，係啊！你就算購埋部呢個 iPhone 16嗰個機價又唔係呢個價錢，所以咧係比較令人哋難以捉摸啊！咁啊，真係唔好咁樣啊！嗱，好多人都係話法律上口頭協議都算，佢講到明佢咧就係冇道義嘅人啊！係啊，嗱，有人就覺得阿基伯冇錯，冇合約。算乜嘢係同意合作啊？咁樣話嗱，咁啊唔知啊。嗱，有人李隆基講嘢，仲有人信。嗱，有呢位網民就覺得舉報條女黑工冇身份證，又話同佢結婚嗰單嘢，大家係咪唔記得咗啊？係啊，咁人哋都係講咗一次啫，咁就係啊嗱，但係各有支持者嘅，今次係啊，唔係話淨係一面倒咧就鬧晒阿基伯啊，同基伯同大話機講道理，呢個人每日就喺度扮情聖，日日咧就搏出位，連負流量都係照單全收，佢個人咧已經崩壞到冇底線噶啦。佢咁大年紀，何必要為咗揾食，搞到成個丐幫咁樣？係咪？為工作千方百計就搏見報，同埋佢喺上個禮拜佢就話要呢個見報率勁過特朗普。喂，等我一陣啊，好快好快。係啊，咁樣點得啊？基伯咁樣，只係到未到期 cut 咗服務，俾人哋追翻晒啲合約期間嘅手續費，咪係咯。咁同埋佢嗰個 B 公司嗰個文件，佢係冇 show 過出嚟噶嘛，佢淨係 show 咗佢出電話嗰啲文件出嚟啫嘛。基伯你之前都講過噶啦，咁你就話無端端有一份 B 公司嘅合約，好似似係自編自導自演咁樣。你話你呢個係你自己嗰個送 iPhone 嗰部機嚟噶嘛？係咪啊，基伯？你就算依張都係 iPhone 16 12,000，咁之後就仲有一張你自己簽咗個名噶啦嚇，咁樣咯。佢所謂嘅 B 公司好似係憑空諗出嚟咁樣喎，基伯點搞啊？咁但係佢冇開名啊嘛，個重點係人哋都唔會嗰個電信公司都未必睬佢啦，佢就係咁樣兜一個圈玩咗幾日啦，呢單嘅事件嗱，基伯嘛，同埋哎呀我又俾電信公司呃啦，你睇下我依家人哋還翻賠翻呢個13,000蚊俾我又贏啦咁樣啊，電信公司可以告佢違約，咁最多罰錢啫。同埋都唔知，佢都冇連嗰個追數嗰張單佢都冇走出嚟，佢話有收數公司去追佢數啊嘛，正常會寄啲單嚟嘅啫。你呢度都冇一張單話你爭咗23,000蚊嘅，我想請問一下基伯，係咯？呢度話俾呢個2,899蚊啫嘛，咁你嗰個量。我哋係冇見到有一張單係呢個21,500蚊嘅費用，同埋點解到最後係回翻呢個即係退翻13,000蚊俾你咧？點樣得翻嚟嘅呢個數？即係任你噏嘅，你咪話退晒呢個21,500蚊，你個故事都合理少少先啦，基伯點講佢哋都講唔通喎，咁樣咁啊多謝各位嘅支持啊！係啊，佢講埋啲嘢全部都口講口賠嘅，你諗喺呢度啦，佢開始俾人哋質疑噶啦嘛，呢張係醜嚟噶，大家如果有去過報警啦，都會知道喺部機嗰度撳出嚟，同埋呢張飛你埋咗個 counter 都會收咗噶嘛，你如果你有報過警就係有一張卡噶嘛，咁啊早2日都講咗啦，係啊，你自己去研究一下啦。冇可能係咁樣，同埋你張飛仔，呢張飛仔係個警察應該會收咗你噶。如果唔係個個咪攞住呢張籌唔使排隊啦，咁整部派籌機嚟做乜嘢咧？請問一下基伯，所以係好錯啊！呢條友完全就係黐線。同埋嗱呢度啦，都寫到明入行超過40年，從未爽約。咁呢啲係咩嚟噶？基伯？成阿黃青霞俾人拉咗嘅時候，成個3月嗰啲工作你都係爽咗約啊嘛，推咗啊嘛，係咪先？去日本呢度又係啦，去日本拍戲開咗個頭喺度老吹，
咁之後仲話劇組願唔願意等佢？基伯話日本嘅劇組都願意等我啊，可能咧太耐啦，所以咧我基伯咧就叫佢或者換角啦。咁演啲咩角色你都唔知喎，之後佢就見到，喂，記者再問我咧，我收唔到科噶啦，咁就算啦，我都係攞啲留翻喺阿夏姨身邊啊。咁但係點解既然你呢個日本拍戲你就推咗，為咗阿黃青霞嘅關係，點解你5月尾嗰個 job 你又唔推嘅咧？仲要咁啱又好似搭地你呢個5月28號阿黃青霞上庭審訊噶噃？好似點講都講唔通喎，基伯啱啱先？你喂呢度係3、4月睇下先，幾多應該係3月左右啦。2月29號嘅時候，基伯你又話推咗呢個日本嘅拍戲，咁之後呢度你5月嗰個又唔推嘅，點解？你仲要自己上一秒仲要擤晒鼻涕，向完呢個燈火發誓係嘛？唔可以即日來回嘅工都係一律都推晒噶嘛，轉個頭1分鐘都唔夠啊！啲記者仲要聽住你，聽完之後都 O 晒嘴，話你5月你呢個又唔推嘅，澳洲就中意啲，日本就冇咁中意，所以就唔推咁啊嘛。係啊，比較奇怪啊！阿基伯全部都計好晒數噶，你諗下，連張卡仔都冇，咁都有人信佢噶，係咪先？話基伯可能啲電信商都好奸詐噶噃，咁樣係嘛？哇！之後你阿基伯佢識得點樣落台啊嘛？嗱，諗好晒噶啦，呢條電信商嘅橋，咁嗱人哋退翻錢俾我啦。係啊，你冇可能連張卡仔都冇，收唔收你啊？另外一回事，你有落到口供就應該就會俾翻張卡仔嚟，等你可以查詢噶嘛，有個報案編號。基伯嗱，佢當時佢係話已經咧親自去咗元朗差館嗰度報警，將假合約同埋追訴公司嘅資料咧交咗俾警方調查。喂，你好似上一次范律師嗰單嘢咁，即係黃青霞同阿歐陽偉嗰啲錢銀瓜葛啦，過年之前或者過年左右啦，走上去人哋可能攞住買咗盒西餅啦，唔知有冇啊？如果冇嘅話，你正一鋪一街嚟啊！你咁樣喺度擺人上台，你起碼都要買盒西餅上人哋律師樓嗰度啦，係咪先？咁佢咪走去西澤咁樣搭住阿范律師嗰個膊頭影咗張相咯。咁之後啲傳媒就以為，或者啲外界都以為咧，阿李龍基就揾咗阿范律師幫手去處理阿歐陽偉同阿黃青霞之間嗰單3萬蚊美金嘅過夜數嘅爭議事件。咁之後佢次次都係咁嗱，佢又做戲，佢又做一啲，佢又唔做晒，係啊。咁之後仲話計劃向消委會求助，好無奈咁話事件完結之後，一定咧就會終止使用 A 公司嘅服務。咁基伯，你而家有冇終止咗同 A 公司嘅服務啊？定係講，佢都肯退翻13,000俾我啦，我都用咗依間嘅電信公司30年，咁我就繼續用佢啦，係咪咁啊？基伯，嗱，幫你諗埋啦，應該要詳細啲講下嘛，唔係淨係話，哎呀個電信公司咧都好唔好意思，主動就聯絡咗我。咁又退翻13,000俾我啦，咁事件解決咗啦，我唔想麻煩，咁就算數啦，咁樣冇可能嘅。基伯又話又話咩電子簽名啊嘛，呢啲偽造合約係好嚴重嘅罪行嚟噶。基伯，你條女都係需要喺呢個虛假文書嗰度，邊度有可能你真係要去舉報佢啦？如果係你話整咗一啲嘅假合約出嚟，走去你，同埋佢所講啲咩證據想問下基伯，你show俾記者嘅都係你自己嗰個 A 公司嗰啲單嚟啫嘛？點講好似都講唔通啊！佢係話電子簽名，點解可以俾佢領張卡？就話有佢簽名，佢話印咗出嚟啊！佢話呢度啊嘛，佢有 show 過出嚟，咁呢個咧。就話有人印咗阿基伯個簽名，係喺 B 公司嗰度我淨係幫襯 A 公司嘅啫。可能咧，我睇網上啦，佢間公司嗰啲網頁嗰度咁簽咗阿李龍基大名。咁跟住咧，就呢間電信公司
仲要嗰個負責嗰個人仲要移咗民啊嘛！你諗下呢個故事，但係佢就依家兜完㗎啦，佢已經冇，佢唔會再提呢個電信公司呢單嘢啦。人哋都還咗錢俾我咯，咁啊即我有咁小氣嘅咩？阿基伯就可能咁講。喂，但係你歐錦棠呢單嘢，你係講完一次㗎啦嘛，你已經早2日就報導完。明明你嗰陣時就係話同呢個 TVB 嘅賓主關係唔錯，就唔想去其他嘅呢個電視台嗰度拍嘢。你當時早2日你就係咁講嘅，大家你睇翻啲星島啊，星島有報導就係咁講。點解你2日之後講嘅版本又唔同咗嘅咧？係啊，冇可能係咁噶嘛，基伯係啊，不要臉嘅呢個老海鮮係嘛，咁但係都夠啦，所以冇乜人夠膽挑啊基伯機啊，再係咁樣落去。麻煩觀眾踴躍留言，一有新消息再同大家報道。多謝大家俾面，鍾意就訂閱 share，係咁，再見。